睇命攞命攞你命，今日我哋講拜神，新年快樂啊各位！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拜咗神未啊？嗱，屬蛇啦、屬豬、屬虎同屬兔咧，咁今年就犯太歲啦，咁都建議去廟度拜拜嘅。係啊，強烈建議呢個係。喺市面上啲人講得好複雜㗎，即係佢會話你今年係犯太歲，咁即係佢又會再細分喎，佢會分咩沖太歲啊、刑太歲啊、害太歲咁樣。但係其實佢都只係形容緊我同太歲嘅關係，即係今年係麻麻地咁樣啦，咁係啊。係啦，你嘅生肖同太歲嘅關係啦。係咯，因為我都其實試過去拜太歲嘅，咁跟住咧，原來咧太歲你入去太歲殿其實就望到噶啦。咁佢原來太歲咧就唔係一個神明咁樣啦，佢唔係一尊神像擺喺度，佢咧而係有好多尊嘅。咁當然佢就首先有個大佬啦，咁啊就係睇晒下面成條天咁樣嘅。咁跟住咧，佢下面咧原來就有60星君啦。咁呢60個咧就全部都係以前嘅一啲大將軍嚟嘅。咁佢哋60個就啱啱好就對應有60甲子啦。咁佢哋就會 on duty 嘅，即係佢每年咧就會 shift 一個。係啦，叫直連星君啦，我記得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會每年都會有啲唔同嘅生肖同嗰一年嘅太歲相沖咁樣咯。相沖嘅生肖咧就要去攝太歲啦。係啊，其實就係去同佢打聲招呼，希望佢今年多多關照咁樣嘅概念咯。係啦，咁我自己咧其實都會帶一啲 friend 啊或者一啲客啊咁就去拜太歲啦。即係我發現即係我自己食啲食咧，可能有10個犯太歲嘅咧，可能得3個人會拜，可能比較年輕啲啦。係啊，咁但係就即係最搞笑就係我有個 friend 佢真係今年11月尾先至去話攝太歲，佢都照去攝嘅嗱。正常其實咧我哋都即係一般嚟講傳統都係過咗新年啦，就如果你犯太歲就要去攝一攝啦、拜一拜啦，然後年尾嘅時候就要去還太歲咁樣嘅。係啦，佢拖到去11月尾啦，係啦。即係佢諗住呢頭拜完，跟住隔1-2個月就翻去還㗎。係啊，因為佢同我講唔得啊，今年好黑仔，但係發覺佢黑咗咁耐，跟住佢11月尾先至去。可能即係佢對佢嚟講，可能就真係求安心咁樣啦。但係我自己發現真係嘅，譬如試過同廟祝傾偈都係咁講嘅，即係佢都問即係嗰陣時我帶啲 friend 去啦，咁佢又問佢你係咪今年拜太歲啊？成啊，跟住或者去即係佢話咗上年咁樣係太歲年咁樣嘅。跟住問咗個 friend，佢話佢上年冇拜我咧，唔怪之咁黑仔啦。佢好搞笑呢條竹。但係通常黑仔係會黑喺啲咩位啊？其實可能就情緒啊，或者可能會遇到即係其實好難講得好 specific。總之就諸事不順。係啦，感覺上就好唔順。係啦，感覺上會唔順，同埋佢會傾向比較容易啲負面思維啲咯。咦？咁你哋通常會去邊度攝太歲？我自己就係嘅，平時我係去天后廟嘅，即係分別其實係即係香港天后嗰邊啦，或者其實油麻地廟街嗰邊咧，其實佢都有天后廟嘅。係咁，其實兩邊其實佢都會有，佢哋廟入面都會另外有太歲殿，咁嗰邊都可以攝埋太歲咁樣咯。即係順便拜埋神，跟住攝埋太歲。係啦。咁其實天后係補乜嘢？即係我哋拜天后其實係咯拜啲乜嘢嘅？其實天后即係我諗香港大部分啦，其實可能比較即係我叫主流啲嘅，即係天后啊、黃大仙車公，佢哋都即係可能你好多嘢你諸事你問佢啊、財運啊、感情其實都可以嘅，即係佢哋冇話好 specific 咯。但係如果係啦，全方位照住你係啦。咁但係你話如果天后嘅話，其實講佢傳統個歷史由來啦，其實就話到可能即係喺中國閩南地區咧，即係沿海嗰邊咧，其實好多漁民嗰陣時佢哋嘅信仰嚟，佢哋嗰陣時叫媽祖啦，即係台灣都係叫媽祖嘅。咁其實當初佢哋就拜媽祖啊、拜天后，就保佑佢哋，譬如出海啊嘅時候，佢哋即係一帆風順啦，跟住安全啊可以翻到屋企啦。咁主要係保佑安全嘅，但係耐咗久而久之耐咗之後，同埋佢哋話天后又好靈啦，同埋佢個地位咧，即係喺即係神話嚟講都叫比較 high rank 嘅，所以其實佢就你可能好多嘢你都可以走去問事啊，或者求籤啊、祈福都可以咯。因為新年咧，其實係有車公誕啦，車公誕就係每年嘅年初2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屋企咧就好傳統嘅香港人啊，就係完全唔跟車公誕啦。咁就係諗住年初3赤口，咁我哋就會初3就去拜。咁so far車公都真係對我不薄啊，都算係好平安啊。咁所以都每年
以前咧細細個唔知訂喎，咁樣咧拜完咧年頭拜完，順風順水咁樣過咗一年啦，咁我都有同佢講多謝嘅，但係就下年再去拜佢嘅時候先同佢講多謝啦。跟住後來咧就發現其實原來個程序唔應該係咁啦，你應該係年尾嘅時候就已經要過去同佢講，多謝你呢一年嚟嘅關照啦，咁樣咁你年頭又再去同佢 say hello 咁樣啦。咁後來咧，我覺得純粹係自己心理上面覺得心安理得啊，即係喂有借有還咁樣啦，真係覺得會舒服咗嘅。咁但係我覺得你始終得到人哋幫助，無論如何你都同人哋講聲多謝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嘅習慣嚟嘅。咁跟住係拜車公好得意㗎，佢每一年咧佢都會有車公派利是啦，咁所以咧你拜車公即係正跟住個程序拜完一大輪之後咧，你係會攞到一封好細封嘅利是仔啦，跟住會有個車公像咁樣，咁你就可以俾你攝喺銀包，咁你就成年都帶住個車公周圍走，係啊，咁樣就好平安啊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其實除咗啱啱你講到啦，譬如好似太歲啊，或者你去拜神咁樣，你可能年頭求完，跟住年尾還之後咧，其實有啲特別情況，其實譬如話你有啲特別嘅事想求喎，譬如話可能事業順利啊，或者可能我要成功入到 U 咁樣，咁當件事情達成咗之後咧，其實都可能就盡快去還神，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。咁都好合理啊！即係你叫人哋幫你手，咁人哋都係幫咗你啦。咁你禮貌上都要同人哋講聲多謝嘅，我都覺得。不過我自己因為每年都真係求好 general， 就係希望今年係平安、身體健康順利，咁就講，即係又好難。突然間年中話我今年好順利，但我都有真係有試過㗎。即係嗰一年咧，突然間唔知點解嗰日好感恩，覺得都承受佢照顧咗大半年，不如去同佢打聲招呼咁樣，咁我就走咗去車公廟同佢打聲招呼先下。我自己覺得如果真係有一個神明，你自己平時係拜開咧，其實又唔需要太拘謹，諗到好複雜喎。傾向係覺得你邊日突然之間諗起佢，你覺得so far你都順風順水，咁你咪同佢講聲多謝咯。傾偈咁樣，係啊，你都可以入去裝住香咁樣。係啊，即係拜一拜都好嘅。即係我自己我試過帶一啲佢未試過去廟度拜嘅人啦，佢同我講翻話，咦冇諗過真係去完拜拜之後，個人就真係好似精神爽利咗。講起我哋拜神啦，有樣嘢咧，好多人都會求嘅，就係拜月老啦。係啦，咁又想。係啦，大家有冇話有啲唔同嘅拜月老嘅經歷啊？可以分享下。講起上嚟，我係有啲衰仔嘅，即係其實香港係有月老廟，我有去行過嘅，咁但係因為咁啱嗰日雜正係唔知元宵喎，超多人，我覺得就算我行到埋去咧，月老都應該睇我唔同啦，所以我就走咗啦。但係我自己係有拜月老，我有拜過台灣嗰邊嘅月老，都好出名嘅，因為好多人話台灣嗰邊月老好靚啦。咁我自己就係去台北嗰間月老廟嘅，其實大家揾下就會知道邊間嘅。咁嗰陣時咧，我拜嘅時候好得意嘅。咁因為個個都話你去拜月老啦，咁你就臨到拉尾，你就可以同月老講啊，如果事成之後，你就會點樣多謝佢啊咁樣啦。咁我嗰陣時咧就唔知點解見到台面有好多紅棗啦，咁我就話咁如果事成，我就會帶包紅棗翻嚟俾你啦咁樣。咁啊〜時間咗幾年咯，咁啊即係感情上面都穩定啦。咁我就突然間有一年扯起條筋就話，不如帶埋男朋友翻去還個願啦咁樣。咁啊，照行埋去照拜嘅時候咧，我先發現我完全諗唔起我幾年前我應承咗佢啲咩啦。咁我心諗死梗啦，即係雖然話係心意，但係我又真係應承咗人，我又唔記得咗喎。咁我就企喺個廟門口就話。我真係唔記得咗，對唔住，即係呢單嘢真係我唔啱，但我人真係已經喺度，你可唔可以提一提我唔記得咗啲咩啊？咁如是者我就喺附近行咗幾個圈咁樣啦。但係又真係唔知點解喎，我咁啱見到有啲藥材鋪咪好興成袋紅棗擺喺度嘅，咁啱見到嗰袋紅棗我就覺得係啊，嗰陣時我就係見到佢個壇前面好多紅棗，咁我就話我會買紅棗翻嚟。咁其實唔係咁容易見嘅，諗下香港條街度有幾可見到？係啊，即係唔係咁容易嘅。係啊，同埋其實咁多袋嘢咧，你淨係 spot 到紅棗呢樣嘢咧，都係緊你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佢都算個衰女。係啊，咁總之咁我就諗起啦，係紅棗咁，我就真係買咗包紅棗咁就還願啦咁樣。咁而其實咧，我而家諗翻轉頭咧，我都終於
記起點解當初自己會話買紅棗，係因為咧當現場咧佢係會煲紅棗茶嘅，咁就好似啲平安茶咁樣派俾啲信眾去飲咁樣啦。咁於是乎我就擺低咗包紅棗，又攞走咗杯紅棗茶，好似不停咁喺月老廟度攞嘢咁，但係我心入邊係好感激月老 so far 對我嘅關照嘅。係啊。同埋咧，我都記得咧，我媽咪有同我提過，即係如果我哋咧向神明去即係可能祈福啊，或者求即係有啲咩心願想求啊，神明咁樣幫下我哋咧。如果我哋係應承咗話，我哋用乜嘢去答謝佢嘅話咧，其實就真係要記得你應承過神明話係點樣去答謝佢咯。我真係超好彩。所以即係唔可以亂咁話，我用我要用10年病咁樣嗰啲唔得㗎嗱，嗰啲唔建議係啊，因為咧因為真係要履行到嘅。係啊，因為我有聽佢講過咧，即係如果你可能應承咗神明，跟住啲乜嘢啦，跟住你冇去還咧，其實咧係真係唔係幾好㗎。所以咧，通常咧，如果我係真係去求咧，如果至成之後咧，我可能會博禮咁樣去答謝神明啊，或者我會有出啲少少心意咁樣去答謝，就唔會好 specific 咁樣講話我會買翻啲乜嘢嚟。除非你真係好 sure 你會記得嘅，咁我覺得就OK 嘅冇問題。同埋你真係記得要還。同埋講起拜月老咧，其實發覺拜月老嘅 procedure 有啲，即係可能其他嗰啲拜有啲分別嘅。即係通常咧你有時可能見到啲廟度佢都會有啲指示話俾你知，就係你拜月老嘅時候啊，譬如話你希望嘅對象係點樣啊，佢有啲咩特質啊，你要講得 specific 啲，係啦。然後咧仲有個 procedure 就係要擲杯嘅，即係好似佢吸唔吸個印 pass 唔 pass 俾你，喂，你有咁嘅要求，但係你都要我真係afford得到，俾到你先至可以。咁就如果真係擲杯佢唔俾聖杯你咧，咁可能你就要再可能問下佢改下啲條件啊，咁直接 OK，咁佢可能就會俾條紅繩你咁樣咯。咦？咁你嗰陣時有冇擲到聖杯？我有擲㗎，佢真係一嘢就俾咗我咯，即係我係一剔過，咁但係都咁樣講啊，我真係冇列啲好高要求嘅嘢落去嘅，咁所以咧我就係話你俾個好嘅姻緣我啦咁樣，咁可能好即係佢心入邊都有個標準，但係我都真係有聽過咧，有啲人真係講到好誇張㗎嘛，譬如我要個男朋友月入幾多，一定要有100，跟住要有車有樓咁樣，咁你有時候咧講得太誇張咧，因為你條命又真係冇咧。月老係真係真係唔批你，真係唔批啊！你真係點樣擲佢都真係淨係出笑杯咯，咁佢就點都唔俾個聖杯你，咁你就真係冇計。我都記得好多台灣 YouTuber 咧，其實係真係有分享過話佢哋點樣去求月老啊、拜月老咁樣嘅。我都見到佢哋咧係真係會教人哋話，我可能要點樣去講翻個即係個對象啊，有啲咩要求啊，佢會教你點樣去講得即係 specific 係。我覺得大家都即係如果有興趣都可以去揾嚟睇下，同埋咧佢哋又真係好神奇嘅啦，即係好似可以同月老溝通到啦，即係會問佢我可唔可以有啲咁嘅要求啊？跟住咧就會擲下個杯問下咁樣樣。其實我覺得成個過程咧都幾得意嘅。有啲人就話好似係講數咁樣。咧大家一定要誠心啦，你又唔好太過高要求喎，即係要 make 翻聲少少咁樣樣咯。係啊。我有聽過一個台灣嘅 podcast 啦，咁嗰個講嗰個人咧，佢係有啲靈異體質啦，咁佢就能夠同啲神明溝通，咁佢就走到去月老廟啦，咁佢就話咧，原來月老咧就唔係一個人嚟嘅，佢係一個團隊，咁而且係成條 team 嚟嘅，咁佢仲話咧，其實月老咧做呢條 team 咧，佢用專登好嚴肅咁同佢講，佢哋好重視業績。咁樣即係要跑數嘅，好似要跑數咁講到，好搞笑。你哋有冇聽過觀音開庫？我有聽過，但係我真係冇實際去借過一次。我自己都冇去過嘅，係。但係咧，我就成日聽人講過呢樣嘢。其實借庫即係借金庫啊，開金庫跟住借錢。係咁，我有做啲資料搜集啦。咁咧就係話咧，其實你去問觀音借庫咧。咁即係庫就即係觀音開咗佢個倉庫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問佢借咧就唔一定係借錢嘅。咁即係借運嗰啲都得嘅。係啦，咁你可能就係借好運啊、平安啊呢啲咁樣嘅嘢，都係觀音借庫嘅內容啦。咁而觀音借庫咧，通常佢都會俾
俾翻張嘢你，咁佢上面會寫住咧你借庫借咗幾多額嘅，咁佢可能就係3000萬去到10億不等咁樣啦。咁但係咧就係話呢個3000萬去到10億咧，就唔係話你今年會揾3000萬嘅，或者你今年會揾10億嘅，即係唔係？如果唔係，觀音真係好唔掂，大佬。你應該好唔得閒啦。咁啱個個都去借啊，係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咁呢個咧其實就只係話佢今年俾你嘅好運，咁即係多多少少咧，其實都唔係真係咁重要啦，因為始終都係觀音俾你嘅一啲運氣啦、一啲力量啦，對你嘅一啲保佑，咁所以都唔使太介意。哇！我得3000萬今年咁樣啫，唔使咁好樣嘅。串喎，我得3000萬。我都好想要，但係就即係唔需要太介懷個金額嘅咁樣咯。即係其實咁樣借好唔好嘅咧？我想唔想之後又還翻？有借一定要還。有借有還。即係我點樣還翻3000萬？因為其實觀音借庫咧，佢有時間嘅。其實佢係即係農曆啦，正月20號開始啦。同埋佢哋話 procedure 就話你要借庫咧，你要連續借庫同還庫至少3年嘅，即係你唔係一次半次嘅。即係我唔可以借一年唔借一年嘅。係啊，你當 mortgage 咁樣咯。即係我一定要借3年。至少3年咯。但我每年都要還。但係我係還點還咧？咁如果我真係我話我想要3000萬，跟住咧我哋嗰年啊真係有3000萬咁我還係點樣還咧？即係係啊，你就係同還願差唔多，即係等同於揾到男朋友要翻去同月老講 hello 咁樣。係啊。咁你就即係誠心翻去多謝觀音呢一年帶俾你嘅照顧啦。咁你就同佢講聲 thank you 咁樣，咁其實就都係咁樣嘅意思啦。係咯，即係簡單講就好似 take attendance 咁樣啦。你借得咧，你就要記呢 attendance 啦，係咁樣。總之記住自己一定要翻去還。要去啦，一定要還，一定要還。By the way，我好想開心 share 下。我舊年咧年底咧去咗日本嘅，我喺神社度求咗支大吉嘅籤啊！我都真係有求過，其實求到大吉嗰年咧真係幾吉嘅。好期待。大吉唔易出㗎。係嘅咩？係啊，譬如話嗱，我譬如去天后廟啦，跟住佢天后廟裏面咧有天后靈籤同埋觀音靈籤嘅，即係好似其實你哋車公啊、大仙咁樣，其實佢哋唔同 version 嘅籤咧，佢哋自己出嘅 version 咁樣啦。咁天后其實上籤得3支嘅啫，3支，100支裏面有3支。哦，其實唔容易啦嘛。咁但係又唔使下下要上籤嘅，上籤都好好啦。我大吉我已經好心滿意足噶啦，我而家好期待。係，其實我個人要求仲低啲添，我唔係求，即係我如果去日本神社咧，我抽到個支只要唔係空咧，我都已經好開心。係啊，木吉耶！係啊，但係其實日本人係會將木吉掛翻喺神社上邊嘅，咁我都有跟翻個 practice 咁做。不過講起籤咧，佢哋其實咧，譬如車公咁樣啦，有時候我自己睇籤咧，就係你同佢溝通嘅一個工具啦，即係咁佢要俾啲信息你，咁即係我哋唔係個個都可以同神明傾偈咁犀利噶嘛，咁我哋就用求籤嘅方式啦。咁又好得意喎！原來咧，通常嗰啲籤文咧，其實背後咧都會有一個古仔，係一啲以前即係古代嗰啲嘅係啦 history 嘅故仔啦，係啊，人生嘅道理俾你知咁樣啦。係啊，咁我又即係個求得籤，咁有時候順手我隔離揾個解籤佬啦。哇！其實咧啲解籤佬有時候都只係同我講翻個古仔啦。係㗎。跟住我就後來咧就醒咗啦，我求咗支籤之後咧，我直頭上網查咗先。我真係查完啦，我睇完都唔明，我先至再去揾解籤人咯。其實上網都有，因為其實如果你即係其實好似你求神，我唔直接答你，我用例子答你咁樣啦，俾個例子你。但係其實你分別可能針對翻，譬如佢有寫嘅，可能譬如話你整體運勢啊、感情、家宅啊、尋人呢啲都有嘅。你問唔同嘅邊個範疇咧，其實佢對應翻有個答案俾你。其實好詳細。我記得我好似以前都有 Google 過咧，你即係可能講話你係觀音靈籤，跟住咧第幾支籤咁樣樣，跟住佢咧就會講晒成個古仔俾你聽啊，解釋翻啊，跟住同埋咧佢好似有唔同嘅方法，即係如果你係求事業啊，即係好似你啱先講嘅咁。尋人啊、尋物其實都會有咯，係啊，跟住咁所以呢樣嘢其實自己好似查字典咁揾翻咯，係啊，個故事就未必會同你解翻咯，可能自己再揾翻嗰個關鍵嗰個故事咁樣咯，就可以睇得翻。係。咦？咁你有冇求過啲咩籤？嗱，我通常投我就冇乜點中過下籤，都冇乜點中過上籤，因為好多都係啲中籤啊，中下、中上咁樣咯。你係咪問得唔夠仔細？我真係有聽講過話啲神明俾啲中籤嚟咧，其實佢唔識點答你。
我唔知啊，下次可能會問翻好啲，係啊，即係可能我都講得比較 general。係，所以佢唔知點答你咯，跟住咪俾支中籤你咯，OK 啦咁樣。不過不實啦，OK 啦，係 OK OK 啦，啦咁係好啊。笑死！咁咧，萬一你真係，上年大頭蝦唔記得咗去還神咧，都唔緊要，趁住而家新年嗱臨去同你老細 say 個 sorry 晒個冧，然後當然都要求佢下一年再保佑你啦。咁下年你就唔好再咁傻豬豬唔記得去還神啦。啱啊，一定要還啊！記住。係啊，人哋畢竟幫咗你成年，你點都要同人哋講聲多謝噶嘛。係啦，咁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咁我呢度我哋都要祝福大家成年快樂啊，事事順利啊，身體健康。拜拜。拜。